上星期講到保羅教導我哋咧，用如果要同羅馬世界嗰個爭奪榮耀、自我中心嘅價值觀去抗衡嘅時候，我哋要以耶穌基督嘅想法作為我哋嘅想法，以佢嘅 mindset 佢嗰個價值觀嚟到作為我哋嘅價值觀。跟住佢講到耶穌嘅本質係神，但係佢為到愛嘅緣故，佢做咗一個奴僕，應咗人嘅樣式，至今卑微，順服至死。所以咧，父神就將佢由最卑賤嘅最羞辱嘅嗰個地方帶到去最高最榮耀嘅地方。咁跟住咧，今個星期咧，我哋就睇保羅嘅繼續去話俾我哋聽。以耶穌基督作為呢一個嘅 example， 我哋應該點樣做咧？然之後佢再以自己作為第二個 example， 就係佢學習耶穌基督嗰個謙卑順服嘅榜樣。咁第2章12節嗰度講到，佢話咁樣睇嚟，我親愛嘅弟兄啊，你哋既然係常常順服的，呢個順服就係保羅要強調我哋學習耶穌基督嘅地方。佢睇到咧，腓立比教會嘅人喺保羅傳福音俾佢哋嘅時候，佢哋就已經係順服嘅，並且係願意同保羅喺傳福音嘅事工上邊做 partner， 做同工，一同擔當呢一個嘅福音嘅債。咁就算保羅唔喺佢哋當中咧，佢哋都一樣係即係做佢嘅 partner 啦。咁所以保羅係讚賞佢哋，如今我不在你們這裡，佢哋係 much more 有呢一個嘅 obedience。佢有鼓勵佢哋咧 continue to work out your salvation with fears and trembling， 即係話要繼續去努力將呢一個佢哋所得着嘅呢一份救恩表現出嚟，唔係呢一個 work out your salvation， 中文譯做成就自己嘅救恩。咁有即係好似有啲confused， 以為自己係憑着我哋自己嘅行為去得着呢個救恩，但係實際上佢嘅原文啦，或者我哋睇英文咧都可以睇得出咧，其實係指work out your salvation 係將我哋所得着嘅救恩咧喺生活上邊行出嚟。即係我哋上一兩次講到咧，我哋係要以耶穌基督嘅救恩同我哋嘅生活行為係相稱，我哋要行出嗰個天國國民嘅生活出嚟。呢一個而唔係因為我哋即係行到出嚟有救恩，而係因為我哋得着咗呢一個救恩，所以我哋嘅對耶穌基督嘅信係我哋要順服耶穌基督，順服天父，以至於即係行出嚟咧，我哋有一個天國公民嘅生活模式。並且咧，佢教導我哋喺心態上邊咧係要以 with fear and trembling， 戰戰兢兢地活出呢一個咁樣嘅生命出嚟。點解佢話要戰戰兢兢 with fear and trembling 咧？因為其實本來係唔容易嘅，因為世界嘅價值觀就係由我哋出世開始不停教導我哋要以自己嘅益處為益處，要去爭奪榮耀，要去爭奪頭銜，爭奪成功。而基督嘅價值觀咧就啱啱同呢一個嘅價值觀係好唔同，所以當時腓立比教會嘅人咧係帶着極大嘅壓力去面對一個咁唔同嘅價值觀嘅選擇啦。咁所以佢話我哋係要帶着 fear and trembling， 係戰戰兢兢嘅去work out， 去即係將我哋嘅救恩表現出嚟。因為一不小心咧，我哋就可能會即係比較呢個世界同化咗我哋，就俾佢俘虜咗咁樣。咁但係雖然唔容易，但係保羅安慰我哋話其實我哋只係需要做一樣嘢，就係 obey， 我哋選擇去跟從神，其他嘅嘢就交俾神做啦。
第13節嗰度講就話咧，神會喺我哋裏面運行，使你哋即係使我哋啦，基督徒啦，立志同埋行事，即係我哋嘅心所願意嘅 make decision，同埋實際上喺生活上邊行出嚟嘅嗰個生活模樣，都係咧神喺我哋裏邊運行嘅結果。只要我哋願意順服神嘅話，神嘅靈就喺我哋生命裏邊去運行，令到我哋嘅心裏邊嘅立志同埋我哋行為上面嘅行事都可以咧活出嗰個天國公民嘅樣式，嗰個與基督嘅救恩相稱嘅樣式。呢一個嘅運行呢一個字咧，本身喺希臘文裏邊咧係同埋呢個行事呢個 act 即係生活行為呢一個字都係同一個字，係指好有能力大能地運作嘅意思。咁呢個又echo 翻回應翻咧喺1章6節嗰度，保羅話：我深信喺你哋中間開始咗呢一個美好工作嘅嗰一位，即係咧耶穌基督 who begins a good work in you， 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已經開展咗呢個美好工作嘅耶穌基督 will carry it on to completion until the day of Jesus Christ， 會係一路喺我哋嘅生命裏邊繼續去工作，直到耶穌基督嘅日子就將呢一個工作會完成。carry it until 即係英文譯得好啲啊，翻係會完成，會繼續喺我哋生命裏邊不停去工作，直至 completion， 即係直至呢個工作完成 until the day of Jesus Christ， 即係耶穌基督再嚟嘅日子，我哋每一個都應該，只要我哋持續信服嘅話，神嘅靈喺我哋生命裏邊運行，會不停轉化我哋嘅生命，以至於我哋嘅行事為人係越嚟越似基督，越嚟越能夠表彰基督嘅生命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所以佢話俾我哋聽，我哋無論作什麼，我哋都咁樣去做一個選擇順服，選擇不要發怨言起爭論。呢一個無論做什麼個做字咧，喺原文咧係一個現在進行式，即係話佢代表我哋經常習慣無間斷所有嘅行為，都不發怨言起爭論。發怨言喺原文嚟講咧，係指嗰啲鴿子喺度咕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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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哩咕嚕嗰啲咕咕聲，咁就係好似我哋發怨言就係成日都嘰哩咕嚕咁樣咧，就係話呢樣唔啱，話嗰樣唔好咁樣。起爭論咧就係指懷疑同埋爭執，樣樣嘢都挑戰。話咁樣係唔係啊？咁樣啱唔啱啊？咁樣唔得啊！即係之類咁樣，呢一種就係即係起爭論。我哋叫保羅叫我哋要順服於耶穌基督，唔好喺生活嘅裏邊成日都嘰哩咕嚕同埋辯論不休。佢話咁樣咧，我哋就可以咧成為無可指責 blameless， 即係亦都唔會拖人後腿，唔會造成一個不好嘅榜樣去絆倒人，同埋 pure 純潔無偽，即係我哋嘅心就係好清明，好似小孩子一樣係純潔嘅，唔會諗好多撈教嘢，好多嘅偽裝。我哋會成為 children of God without faults。我哋可以成為天父嘅兒女，喺呢一個彎曲悖謬嘅世代，或者新譯本新嘅翻譯就係扭曲乖謬嘅世代裏邊，可以成為神無瑕疵嘅兒女。我哋作神無瑕疵嘅兒女，即係話神係作我哋嘅父親啦，兒女就係帶着父親嘅樣式。神係咁聖潔無瑕嘅時候，我哋帶着佢嘅樣式，我哋都一樣可以聖潔無瑕。就喺呢一個扭曲乖謬嘅世代嘅裏邊，一個是非不分，將對講為錯，將錯講為對，將真理變成為講到好似變咗謊言，將謊言將佢變咗做真理嘅一個咁樣嘅世界嘅裏邊，
神嘅兒女，如果佢係可以即係純潔無瑕、純潔無偽、無可指責嘅話，其實係同呢一個世界有一個非常之大嘅對比。所以呢個世界就係盡力去將我哋去同化，將我哋俘虜變成為即係跟從呢一個世界價值觀嘅人，咁我哋就冇咗呢一個嘅見證，唔可以喺世界上邊發光亮。第15節 B 同埋第16節嗰度，佢保羅鼓勵我哋要堅守生命之道。一個生命之道就即係俾人新生命嘅信息啦，即係生命之道係指説話啊嘛，或者信息，就係生命之道就係俾人新生命嘅信息，亦即係呢一個嘅福音。佢話我哋要 hold firmly， 就同我哋之前上2個星期所講嘅嗰個 stand firm， 要站立得穩，捉緊真理嗰個即係嗰個 stand firm 站立得穩咧，係要即係互相呼應啦。呢度佢叫我哋堅守呢一個生命之道，我哋堅守呢一個生命之道就可以點樣咧？咁樣我哋咧就可以喺黑暗裏邊發光，就如同宇宙當中嘅光體一樣。呢一個係我哋喺呢個世界上邊嘅一個使命，就係喺黑暗中持守光明同埋美善。只要有一點光，黑暗就唔再係完全黑暗。每一個基督徒都係一個光點嘅時候，就可以照亮呢一個嘅世界。咁保羅，如果我哋即係可以喺呢一個黑暗嘅世界裏邊成為一個光體去發光嘅時候，保羅就可以當佢見到基督嘅時候，喺基督嘅面前無愧可以誇耀自己。主，我為你做到啦，即係我為你，我即係用佢嘅生命喺呢個世界東奔西跑去傳福音，甚至連條命仔都唔要，佢都覺得冇所謂。但係佢覺得冇嘥到，因為當佢見到一班嘅基督徒可以喺呢個世界裏邊成為光體照亮呢個世界嘅時候，就覺得一切都值得。第17節嗰度講，佢話縱使將我澆奠喺你哋嘅信心嘅祭物同埋奉事上，我也感到喜樂，並且要與你哋大家一同喜樂。就係呢個特別係強調呢一個係一個 sacrifice and service coming from your faith，coming from your faith， 唔係要將人嘅即係唔係好似我哋平時嘅即係要殺隻雞啊、殺隻牛咁樣嚟獻祭，而係保羅話呢一個嘅獻祭俾神嘅獻祭咧，係嚟自我哋嘅信心，係要將我哋嘅信嚟自信嗰個活嘅生命，一個基督徒嘅將我哋嘅生命獻俾神當作一個禮物，而將即係我哋嘅信作為一個祭物奉上俾神嘅時候，就算將保羅嘅生命當作嗰個澆奠嘅酒，佢都覺得好開心。呢個澆奠就係即係好似我哋睇喺就算我哋中國亦都係啦，即係當時嘅即係獻祭嘅時候咧，佢哋會淋啲酒啦嚇喺啲祭物嘅上邊。我哋中國都係咁樣嘅，咁即係或者即係將一杯酒即係倒落去個地下都即係佢叫做 drink offering 咁樣。咁佢就將呢一個咧比喻作將我嘅生命咧變成為呢一個澆奠喺地上邊嘅嗰杯酒，佢都在所不惜，佢都依然覺得好喜樂。即係話佢暗喻自己，縱然以此殉道，將我條命都賠上，佢依然會覺得好喜樂。所以既然佢喺個咁嘅處境裏邊，佢都覺得可以好喜樂。因為見到福音嘅果效，佢就好喜樂嘅話，咁我哋都要好似佢咁樣與佢一同喜樂。所以你哋唔好再即係去呼籲腓立比教會嘅人，唔好再因為佢而憂傷，佢哋應該要因着見到福音嘅果效而喜樂。咁保羅喺呢度就係話俾啲腓立比嘅信徒聽，耶穌基督係你哋最大嘅榜樣，佢喺嗰個
要榮耀自己嘅價值觀同埋謙卑自己嘅價值觀裏邊，佢選擇要謙卑自己，以至於信服上帝，以至於死。同樣地，保羅就學效耶穌基督喺世界嘅價值觀同埋福音嘅價值觀嘅裏邊，佢選擇將傳揚福音咧作為生命嘅最大使命。只要福音傳上，佢就算賠上生命，佢都依然覺得係好喜樂。咁就俾咗兩個 example 啲腓立比教會嘅人睇耶穌基督第一個榜樣，保羅係第二個榜樣。跟住保羅咧仲講第三個同埋第四個榜樣，就係下一次嘅崇拜我哋會睇到嘅。